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烏。呢期嚟做一道人見人愛嘅清湯牛腩，湯鮮肉香啊！我最中意呢種有筋又有肉嘅牛腩部位啦，食起身特別爽口彈牙，好有口感。我個人呢中意將呢啲多餘嘅肥膏清理下先，咁樣煮出嚟個湯會更加清澈一啲。做清湯牛腩可能最重要就係個湯底啦。我準備咗足足 K 幾嘅牛骨嚟熬湯啊！而家就先將啲牛骨同埋啲牛腩一齊凍水落鑊，將佢飛飛水先，加啲薑片啦、蔥啦同埋一啲花椒落去，再嚟加啲酒添。然之後開大火煮滾佢。之前有粉絲問呢，飛完水都要去清洗個表面嗰啲浮沫㗎啦，咁點解飛水嘅過程入邊呢，仲要去撇浮沫咁麻煩呢？咁其實中途撇浮沫唔係多餘㗎，因為飛完水撈出嚟嗰嚿肉呢好熱嘅，咁佢啲熱量即刻帶走咗個肉表面嘅水分，咁嗰啲黐喺肉上面嗰啲雜質就會黐得更加實，好難清㗎。咁飛完水就將啲牛腩同埋牛骨撈出嚟，然之後攞去徹底清洗乾淨佢哋表面嘅嗰啲血沫。做牛腩之前呢，當然要先熬個牛骨湯啦。熬牛骨湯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，可能好多人都會忽略嘅，就係要先將啲牛骨入爐烤一烤佢啊。烤箱之前預熱咗220度左右。烤15到20分鐘，等佢表面開始見到有少少燶燶地，咁就 OK 啦。咁樣烤過嘅牛骨煲出嚟嘅湯特別香啊！可能大家都知道，想啲湯熬出嚟奶白色嘅話呢，咁就要放滾水落去熬。至於個原理，可以參考下我豬肚湯嘅嗰期。而我哋今日要嘅係清湯，所以就加凍水開始熬，順便放2片薑啦。而且等煮滾咗之後，就要即刻轉成細火，全程保持呢種沸而不騰嘅火力去熬湯。咁樣煲出嚟嘅湯個味夠晒濃郁，但係個湯就會非常之清澈嘅。熬緊嘅途中，假如見到表面有一啲油脂嘅話，可以撇一撇佢先。噔噔，呢個就係熬咗整整4粒鐘嘅牛骨湯啊！唔好睇佢清清地咁啊！嗰個超級濃郁嘅牛肉香，足以證明佢嘅火候足夠啊！煮牛腩之前，仲要準備一啲香料。首先係陳皮，又係陳皮，今次點講都唔俾你放噶啦！如果唔係我唔影噶。唉，一把年紀先嚟炸薑，真係冇你符啊！其餘嘅呢，有香葉、桂皮、花椒。八角同埋草果嘅味道都會比較重嘅，量一定要少。仲有啲白胡椒添，同埋一片可以令到個湯底有回甘味嘅甘草。仲有少少嘅冰糖，可以令個牛肉燉得更加腍。假如屋企有乾沙薑嘅話，可以再加少少落嚟添。香料嘅原則就只有一個字，就係少啊！啲香料多嘅話，會掩蓋牛肉嘅清香。而且個湯底飲起身會好似有少少飲緊滷水咁嘅。啲香料稍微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可以過篩，然之後裝入個細袋仔入邊備用啦。而家再嚟切幾片薑啦，呢一種係南薑，潮式嘅牛肉湯底特別中意放呢個嚟調味嘅。我自己個人呢，都覺得放咗個湯底會更加好飲。然之後生薑都嚟幾片啦，個鑊燒熱咗之後，就放一啲啲嘅油，將啲薑片稍微爆香下。油呢，放好少好少咁就夠啦，唔係嘅話個湯會變得渾濁嘅。個蔥結都掉埋落去爆2下啦，然之後可以肥啲花椒酒增香。再將之前熬好嘅嗰個牛高湯加入嚟，而家終於可以將之前飛好水嘅嗰件牛腩擺入嚟啦。湯呢要加到冚過個牛腩為止。
記得要將香料包同埋冰糖都加埋入嚟啊！而個鹽呢，唔需要而家過早加，唔係嘅話會破壞個肉質纖維，咁樣就冇咁鬆軟噶啦。煮出嚟，同樣都係大火煮滾之後就轉成細火，都係嗰句啦，保持沸而不騰嘅狀態，慢火燉佢2個鐘。等個牛腩差唔多燉夠時間嘅時候，咁就開始準備下白蘿蔔啦。同蘿蔔批皮，我一般都中意批2層，將嗰個皮下白色嗰一層都批埋佢，咁樣食起身個蘿蔔嘅口感會更加好，唔會食到蘿蔔嗰啲纖維渣。批完皮之後，就將佢切成大塊，蘿蔔一定要夠大塊，咁樣食起身先夠濃甜，先夠正噶嘛。我呢個蘿蔔係圓碌碌嘅，咁假如你屋企嘅蘿蔔係長條狀嘅話呢，咁可以滾刀去切。而家啲牛腩已經足足燉咗2個鐘啦，用筷子多篤筋膜嘅嗰個部位試試佢先，都算比較容易可以插入去啦。而家就先將嗰啲配料全部撈出嚟先啦。佢哋嘅香味而家已經貢獻晒出嚟嘅啦。將啱先切好嘅蘿蔔擺埋入嚟，然之後呢個時候可以俾個湯一啲啲鹹味啦。大概放3湯匙嘅魚露啦，咁樣鹹鮮嘅味道就加咗入去啦。冚埋個蓋，再燉個40分鐘左右。假如想啲蘿蔔更加軟爛嘅話呢，可以早啲加入去。但我自己個人就中意啲蘿蔔唔好太爛嘅。咁樣食起身可以更加好咁樣感受到個蘿蔔中心嘅嗰種甜味啊！好啦，而家呢煲超級正嘅清湯蘿蔔牛腩就做好啦，只要再加少少嘅鹽咁就夠味啦。而家即刻將嚿牛腩夾出嚟俾大家睇下，超級誘人嘅呢個牛腩，好香啊！啲肉已經燉到好腍滑啦，但係個筋仲會好爽嘅。不過而家先唔好心急先攤件牛腩，等佢凍翻啲先再落刀。因為而家件牛腩真係好綿軟嘅，假如而家落刀嘅話，會好容易切到好碎。切嘅時候就先順紋咁樣分出幾塊，然之後再逆紋切片，咁就 OK 啦。食得未啊？我啲河粉都準備好晒啦。嚟啦，你隻為食貓。嗱，再俾幾嚿超正嘅牛筋俾你啦。當然唔少得呢個吸飽咗牛湯嘅蘿蔔啦，超級鮮甜啊！再淋上呢個火候足夠嘅牛肉清湯，就睇下你啲口水有冇跟住流出嚟呢。最後揼啲蔥花同埋芫茜點綴下，完美啊！再嚟配我自己中意嘅辣椒醬，好啦，忍唔住啦，即刻喐佢啦！當然先嚟試試個湯底啦。用6個鐘慢燉出嚟嘅清湯底，真係唔可以用言語去形容啦。而個香料嘅香味都係恰到好處，絕對唔會有嗰種飲滷水嘅感覺。梗係中意清湯牛腩嘅朋友仔，得閒嘅話一定要自己做一煲啊！當你食到呢一碗粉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所花嘅時間都值晒噶啦。好啦，中意呢一期時間大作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